美國嘅冬天呢，就係成日天陰陰啦，冇乜陽光嘅。咁喺室內嘅植物呢，成長呢就受到限制啦。咁呢，你睇下都係乾乾地、殘殘地，冇乜朝氣嘅好多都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咁我哋呢可以用太陽燈去幫佢射一射，俾啲活力佢。嗱，咁我喺 eBay 咧就揾咗一個架，咁啊另外咧喺亞馬遜買咗盞燈，咁我而家裝咗個架先。有啲10零蚊啦，好似我呢個10蚊雞咧，咁有一啲成20幾蚊又有，40蚊又有，咁啊睇下各方嘅需要咯啊。就咁啦。呢啲安裝真係好簡單嘅啫，冇乜嘢。咁而家個架就 set 好咗啦。咁咧我就掛個燈上去。咁由於咧本身條 wire 都好長咧，咁我咧就喺度打個結，整短咗佢。咁個高度就啱啦。咁我而家咧就駁埋條電線，開掣。好，咁個 setting 咧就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嗱安裝完之後咧，嗱咁你啲燈咧就可以射到啲植物啊。咁我希望呢條片就幫到大家。喺室內種植物嘅時候呢，可以令啲植物可以更加健康啦。好，條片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。